Hi， 我係你嘅療癒系同伴 Shaya， 歡迎你收聽 Life Storying 微步調生活靈感，係星期五晚上7點同你分享新靈感，係周末陪你由內心出發，將小改變累積成大成長，邀請你加入我哋，一齊令世界上每一個人都擁有真正快樂嘅能力。而家就訂閱節目啦，咁先唔會錯過新嘅內容。真係時隔好耐冇錄呢啲主題式嘅 podcast 集數啦，所以錄個開場白嘅時候都有少少陌生又熟悉嘅感覺。如果你有聽最近上一集嘅來電顯示 Shaya 嘅話咧，你就會知道，咦，我本身嗰陣時話想做嘅主題好似唔係今日呢個主題嚟嘅咁樣，係啦，因為我而家都覺得當我嘅靈感度係啦，邊一個主題比較快成型嘅話，咁我不如就完成咗佢，然後同你分享啦咁樣。咁所以咧就變咗係今日呢個有關焦慮嘅主題分享啦。咁另外就係啦，我之前病咗啦，咁把聲一路都未恢復翻之前嘅狀況。咁所以如果你今日聽落同之前嘅聲有啲唔同，或者你覺得我講到邊度好似個聲有少少棘啊，有啲分叉咁樣，咁都請你多多包涵啦。好啦，咁我哋咧今日咧就開始主題嘅分享啦。話說咧，我最近咧突然之間意識到，咦，比起幾年前呢，我而家嘅焦慮水平其實減低咗好多喎。於是我都諗下，我到底係做啱咗啲咩呢？或者我係有咗啲咩嘅改變呢？咁樣，咁我今日咧想以一個長期都受到焦慮困擾嘅人嘅身份咧，去做一啲個人經驗分享，咁就唔採取嗰啲咩理論知識嘅推廣啦。OK。咁呢啲咧都係我自己嘅感受同做法啦，唔一定每一個人都適用嘅。但係我就諗啊，如果呢啲個人經驗分享，即係可以幫到一啲同我長期一樣有類似困擾嘅人，可以俾佢哋覺得原來係有機會改變嘅，或者係喺裏面揾到一啲新嘅嘗試方法呢，咁我都會覺得好榮幸嘅。今日嘅分享呢會分成3大部分。首先呢，我就會先大概講下到底焦慮呢個情緒長久以來同我嘅關係係點嘅呢？跟住我就會分享我係點樣觀察到我自己嘅焦慮困擾已經有一啲嘅緩解咁樣。最後呢，就係會分享我認為自己可能做啱咗啲咩嘅事，俾你去參考下。咁一直以來呢，其實焦慮都係我好熟悉嘅冤家，我對佢呢係真係又愛又恨嘅，但係真係好熟啦，我同佢，因為我生活做人幾十年，佢就真係同我一齊幾十年嘛。其實喺好細個嘅時候呢，即係至少係喺我可能返咗小學之後啦，我都已經係一個非常之認真、負責任、聽話嘅乖學生嚟噶啦。而家諗翻轉頭呢，嗰陣時我已經係一個好焦慮嘅細路，但係咧當時太細個啊嘛，根本就唔知道原來自己一直都係俾一種焦慮感去籠罩、去約束，或者係其實我生活裏面好多嘅決定都係俾佢去主導嘅。咁樣慢慢長大之後咧，去到中學，我大概開始模糊地觀察得到，我自己咧係有完美主義，有固定型思維。即係 fixed mindset 啦，可能我係好怕失敗同犯錯嘅，或者我係好怕丟架嘅呢一啲嘅心理表現。咁去到成年之後嘅初期啦，我又更加深入咁去意識到，我啱啱講嘅嗰啲所有嘅心理表現嘅底層，全部都係串連於焦慮呢種情緒嘅。咁我都睇到嘅，佢過去真係幫我達到好多學業啊、品格啊，或者喺其他人嘅期望上面嘅成就。但係呢，我又忽略唔到佢的確喺好多事上面對我有好強烈嘅牽制同埋消耗。咁再後來啦，隨住我對情緒有多啲嘅研究呢，我又進一步留意到啦，原來呢情緒唔只係一啲心上面嘅事情，亦都係身體上嘅事嚟嘅。咁跟住我就慢慢觀察到啦，我長期嘅身體小毛病，例如頭痛、失眠、胃痛，可能有時食唔到嘢咁樣，都係我焦慮嘅表現嚟嘅。喺我意識到身同心嘅關聯之後呢，我再更加仔細咁發現到呢啲嘅身體症狀
同我嘅焦慮水平就好似兩條咧非常之貼近嘅起伏波浪咁，成日都會一齊升一齊降嘅，佢哋係息息相關嘅。咁我就開始學識啦。當我如果先留意到焦慮呢個情緒發作嘅時候咧，我除咗要照顧我嘅情緒之外，都要去同步咧為我嘅身體做一啲嘅預防性嘅保護。譬如最容易困擾我嘅係胃痛啦。咁我喺焦慮嘅情緒開始提升嘅時候咧，就已經會先開始調整自己嘅飲食，減少去食嗰啲難消化嘅食物。咁其實咧相反嘅邏輯都適用嘅，就係咧喺我未意識到我焦慮嘅情緒之前，有時我係先感應到身體嘅狀況，呢個時候我就可以回頭去覺察，原來自己開始焦慮咯，發生咩事呢？咁樣。其實好多時咧，身邊嘅屋企人啊、朋友啊，諗起我諗其中一個佢哋覺得好代表我嘅標籤咧，就係焦慮呢兩個字啦。雖然話咧呢幾年我真係已經改善咗好多，比之前放鬆咗啦，但係其實咧身邊嘅人可能都仲係覺得我比起一般人嚟講，都係比較容易焦慮嘅。所以今日同你分享嘅呢啲經驗收穫，唔係因為我已經好叻，話我已經喺焦慮到畢業啦，而係我其實仲喺努力嘅路上。但係好希望努力緊嘅你咧，都會諗起仲有我都同你一齊努力緊嘅。咁最近我係點樣意識到自己已經變得冇咁焦慮呢？而且我點樣知道呢啲焦慮嘅減輕唔係暫時嘅現象，而係已經有長期嘅改變呢？其中一個最明顯嘅就係我嘅身體狀況啦。我嘅失眠、頭痛、胃痛嘅毛病呢，已經有好一兩年啦，應該即係呢一兩年嚟都係發作嘅頻率變低咗好多啦。咁當然啦，喺一啲好極端、好高壓嘅情況之下，都係會發作嘅。但係我感受得到喺一啲冇嘢發生嘅日常裏面，我嘅恆常焦慮水平係比以前低嘅。我哋用線圖嚟想象嘅話呢，就係以前同而家都一樣，喺極端嘅狀態之下，焦慮嘅高峰呢都係會去到80-90分嘅。但係以前呢，日常嘅焦慮呢，可能大概喺50分上下啦。但係而家咧冇事嘅時候咧，我嘅焦慮通常就係30分左右啦。咁第二個我觀察到嘅進展就係，我對於變動同埋成果唔如意嘅接受度高咗好多啦。以前咧，當事情一超出我嘅預算，我就覺得個天冧落嚟啊，點算啊？而家咁樣唔得噶咁樣。但係咧，而家嘅我就會比較容易覺得，都唔緊要啊 ，OK 啊，咁都冇所謂啊，咁樣。即係咧，我嘅睇法已經由以前嘅唔得啊、唔可以啊，改為咁呢樣嘢本來都係會發生噶啦，或者係都可能會發生嘅咁樣。係啊，即係我已經接受到其實係好多嘢係 out of 我哋嘅期望咁樣嘅。講起都好笑，我諗起以前咧中學嘅時候，我啲朋友成日都會笑我，其中一個口頭禪就係死啦死啦咁樣。跟住咧，佢哋成日都會同佢講唔使死嘅，唔會死嘅咁樣。而家諗翻都覺得幾搞笑。第三個進展就係咧，我發現自己以前咧成日都會陷入對未知嘅無限想象，同埋嗰種點算啊嘅嗰種恐慌。而家咧，我比較可以意識到自己又喺度點算啊嘅時候咧，就將目光由未來嘅想象翻去現在當下，然後問自己點做，即係由點算啊變成點做呢？咁樣。咁啱啱講嘅嗰啲改變就係好多年以嚟慢慢累積噶啦。咁我就諗啦，我到底可能做啱咗啲咩呢？咁以下咧就同你主要分享3大方面。第一方面呢，就係我已經好習慣從身體同情緒方面咧進行雙向嘅觀察同照顧啦。咁呢個其實我啱啱都已經分享過啦，就唔詳細再講啦。第二個大方面就係咧，我去覺察同埋調整咗一啲嘅思維。呢個部分嚟緊同你分享嘅嗰幾個思維轉變咧，我估對你嚟講，你如果係一個成日都
就已經好努力去解決焦慮問題嘅你嚟講咧，已經係老生常談啊，聽到沉嘅大道理啦咁樣。因為你一定係已經睇過好多書同資料都係講呢啲噶啦。不過咧，我想同你分享呢啲咧，係因為我想俾你知道呢啲對我嚟講都係實證有效嘅嘢嚟嘅。咁其實呢啲所謂嘅大道理咧，如果真係做到嘅話，係真係有用同有意義嘅。咁嚟緊咧，同你分享主要3個我自己嘅思維調整啦。第一個係我練習成長型嘅思維。其實原本咧，我都係非常之怕犯錯啊，唔完美啊。因為咧，我心裏面咧會將自己嘅表現咧直接掛鈎於我嘅價值、能力水平同埋自尊上面，所以任何出錯對我嚟講都係好沉重嘅自尊打擊嚟嘅。咁我哋為咗避免呢一種痛苦咧，就好自然就會揀回避嘗試啦，唔試就唔失敗啊嘛。咁唔失敗落咪唔會受到打擊咯。但係亦都係呢一種諗法咧，令我好多時候想或者需要去嘗試一啲嘢嘅時候咧，就會非常之焦慮，然後企喺度做唔到嘢。咁後來我慢慢去練習成長型思維啦，唔再用表現同成果去定義我呢個人係好定唔好。我開始咧就可以將呢啲挑戰咧睇成為練習嘅機會。咁無論係我採取行動嘅第一步啦，定係我去睇一啲結果嘅時候咧，都已經心態輕鬆咗好多啦。我咧唔再執着去睇自己做成點，而係睇到自己做咗乜嘢，唔再只係嚴苛咁去檢討自己做得唔好、做得唔夠，而係咧去睇自己過程裏面付出咗嘅努力同埋勇氣。就算係失敗啦，我都可以同自己講，唔緊要啦，雖然結果嚟睇係失敗嘅，不過咧都唔係白費功夫嘅，因為呢個嘗試咧，讓我累積咗經驗，無論係喺技能上定係我嘅心理韌性上咧，都磨練多咗一次。第二個我嘗試調整嘅思維，就係練習將內在同外在語言變得更加彈性。以前無論係我心裏面諗緊嘢嘅時候啦，定係我講出口同人嘅表達咧，我都好容易用一啲好絕對性、非黑即白嘅字，例如咧應該、只能夠、一定要、唔可以。呢啲嘅語言咧，好容易讓我哋陷入災難性思維、單一嘅理解，同埋咧會放大我哋嘅焦慮嘅。呢啲嘅絕對性語言，令我哋對外在事情嘅發展嘅諗法，就會係呢件事咧只可以照我諗嘅發生，否則就會發生好大鑊嘅事噶啦。跟住咧呢一個嘅想法就會延伸到我哋咧嚟緊會不斷咁犯錯，嗰啲唔好嘅事係乜啦，跟住想象一切咧可以發生嘅壞畫面啦咁樣。呢種不可控嘅未來想象咧，根本就係我哋叫做焦慮永動機啊！佢自己喺度不斷咁去滾大個雪球咁樣，好似停唔到落嚟咁樣，而且越嚟越大，係啊。咁如果講緊呢啲絕對性嘅字眼用喺我哋對自己嘅期望上面，會發生咩事呢？可能我哋會同自己講：你一定要今日做好嗰5份文件，你應該要做到乜乜乜。其實咧，呢啲都係一啲自我逼迫嘅暴力語言嚟嘅。你可以想象，你24小時都有一個揸住條鞭嘅判官喺度夾住你、監視你，你點可能唔焦慮呢？後來我練習咧，對呢啲事情發展又好，對內在期望都好，用一啲比較彈性嘅用詞，例如係都可以啊，試下咯，唔一定，唔緊要。然後咧，我對未知嘅接受度就更加高啦，我亦都更加尊重自己嘅意願啦。慢慢我會體會到，事情唔如我願，唔係我諗嘅咁樣嘅嗰個理想狀態發生，都唔一定係壞事嚟嘅，都可以係驚喜添。然後咧，喺我可能身心狀態唔好嘅時候咧，我終於可以真真正正俾自己休息嘅資格啦。我唔會再用焦慮嘅情緒嚟到去勒索自己，而且咧，我發現我真係俾自己休息都好啦。
其實啲嘢都冇因為我去唞而冧咗啊、爛咗啊，或者係發生好恐怖嘅事啊。而家喺面對新嘗試嘅時候呢，我會因為呢啲彈性嘅語言，減少咗對自己嘅表現、對事情結果嘅執着，所以少咗好多嘅內耗，亦都更加容易去嘗試啦。第三個我覺察到同埋開始調整嘅思維就係，我唔再用焦慮嚟作為動力嘅燃料，可以改用期待去推動。其實咧，有好多咧長年以來都好想擺脫焦慮痛苦嘅人，佢哋一路好努力話啊，我好想改，好想改，但係又改唔到，係因為咧喺心裏面冇意識到自己深深處有一個信念，就係唔得㗎。萬一我唔再焦慮，我就會變成一個冇動力嘅人噶啦，我嘅人生係會爛嘅。呢一種恐慌咧，其實咧就係會同你想減輕焦慮嘅意圖不斷咁去抵觸，但係其實咧我哋成長同努力嘅動力來源唔一定只係得焦慮呢一種噶嘛，我哋仲可以係因為對自己嘅潛能感到期待，我相信自己可以做更加大嘅事，好想見到自己咧去變得更加好，而激勵自己成長。我哋都可以因為係好錫自己，好想俾自己更加好嘅生活同成就，所以鼓勵自己去享受更多，追求更多。呢啲都係出於期待同埋對自己嘅珍惜，所以自然而然咁想做多啲。其實咧，人會焦慮咧，問題並唔係出喺對自己有期望嗰度。有啲人會諗，要點樣解決焦慮咧？就係唔好對自己有期望咯，咁樣。但係其實唔係嘅，重點係喺我哋用乜嘢嘅態度去投放期望同埋推動自己嘅。你推動自己成長嘅態度係用高壓軍訓式嘅管治啊，或者甚至乎可能係恐嚇啦，OK？定係基於愛護同埋信任嘅激勵呢？其實你都可以諗嘅。我哋通常會點樣去推動自己達到某啲期望？好多時候都同我哋父母或者係我哋經驗嘅教育環境有關㗎。會唔會嗰啲位都俾到啲線索你呢？我哋可能會以為，一路以嚟我哋都係俾人哋咁樣去鞭策㗎嘛，咁所以咪以為得呢種方法咯。但其實大個之後咧，你都可以去體會下，原來都可以由嗰啲正向嘅情緒咧，去吸引我哋去成長嘅。好啦，咁咧我分享咗嗰幾個就係我開始嘗試去調整嘅一啲思維模式啦。而家咧我就想分享第三個我認為我可能做得啱嘅事情啦，就係學習安撫內在角色。其實咧我哋嘅焦慮會咁用力，一定係因為咧佢都有佢好緊張、好擔心嘅事，而且佢認為哇，我一定要不斷咁響住個警報，催你去戰鬥咧，先係為你好嘅方法。你有冇諗過咧？其實我哋係可以同佢好好溝通嘅咧。最簡單嘅方法就係想象你同你內心嘅阿蕉，即係 Inside Out 2嗰個電影裏面嘅角色咧去對話。你都有你自己嘅阿蕉喺裏面噶嘛？嚟緊呢，咁我就會同你分享幾個同佢相處嘅步驟。有8個步驟，聽到唔使驚，唔使死記嘅，係啦，你唔使擔心，因為咧我嘅呢篇稿咧係會擺上我個 blog 嗰度，你到時咧再慢慢睇啦，或者你真係想試做嘅時候，你跟住啲步驟去做就 OK 噶啦，所以唔使死背，係啦。我而家咧大概同你分享下嗰啲步驟係點樣先。第一就係喺你焦慮嘅時候咧，你先去描述下你嘅身體、念頭同情緒有邊啲嘅焦慮反應。嗰個句式嘅開頭可以係我感受到我而家可能係呼吸急促啦，心跳好快啦，我而家覺得個人裏面有一種好想衝出嚟好急嘅能量啊，情緒啦，可能係我個腦成日淨係只可以諗到嗰件我好緊張嘅事，我做唔到其他嘢啦。其實呢啲咧你都可以去觀察。當你習慣描述多啲、仔細啲去掌握你自己呢啲唔同嘅反應嘅時候，以後咧焦慮發生你就好快可以認得到啦。
好啦，第二個步驟就係咧，你想象阿蕉咧就出現咗喺你面前啦。你可以睇下佢喺呢個好焦慮嘅時候，當下佢其實喺度做緊啲咩嘅咧？佢嘅姿勢同表情係點嘅咧？你可以咧好好奇、好單純咁樣，只係企喺側邊觀察下佢發生咩事先。好啦，第三個步驟咧就係真係開口同佢打招呼啦，同佢介紹咧你係負責人，其實亦都即係佢嘅主管啦，係啦，因為其實佢係 serve 緊你去應對你人生唔同嘅狀態噶嘛，係啦，所以你要俾佢知道，哦，你係佢嘅主管嚟嘅咁樣。咁然後你可以咧好有誠意咁樣去邀請佢啊，不如你同我傾下啦，我想同你傾一傾咁樣。好啦，第四個步驟啦，真係開始對話嘅時候咧，請你忍住你想怪佢、鬧佢嘅衝動，先慢落嚟，請你友善咁去關心佢，問佢：咦，我見你而家好似好緊張喎，你擔心緊啲咩啊？我都想聽你講下咁樣。請你保持耐性啦，不帶批判咁去聽清楚佢講啲乜嘢。好啦，當佢好好咁去講俾你聽嘅時候咧，去到第五步啦，就請你去表達翻你對佢嘅理解，同埋感謝佢嘅付出。你可以同佢講話：我明白你擔心緊乜嘢事，我好多謝你咁努力去幫我乜嘢事。第六步，當你咧發現佢因為被你理解、被你明白之後，佢平靜落嚟嘅話咧，你就可以再溫柔啲咁樣去解釋翻佢對你嘅方法、去用嘅方式，其實咧係為你造成咗邊一啲嘅困擾。你可以提出翻你希望佢之後點樣同你合作，點樣去幫助你。記得要避免用責備、抱怨佢嘅態度。其實同我哋一樣啫嘛，我哋有時聽到對方指責我哋，我哋一定係先去豎起我哋嘅防衛，反而打斷咗個溝通重點。我哋嘅內在角色都係一樣噶，係啦，所以咧我哋保持翻一個大家可以和平溝通嘅態度咧，先係最重要、最有效嘅。第七步啦，如果咧佢對於你提出咗嘅即係之後嘅合作提議有一啲疑慮啊，未接受到啊，咁都請你咧先真誠咁去了解下佢，咦，佢覺得有咩需要，或者係佢覺得有咩難處，然後你都可以去承諾咧，你可以為佢做到啲咩事嘅。好，咁第八個步驟咧，其實就係上述嘅對話步驟，可能需要來回去進行啊，係啦，即係好似跳 Tango 咁樣前前後後咁樣，直至到你哋雙方都已經有足夠嘅互相理解，同埋你哋都揾到面對處境嘅時候嘅共識啦。咁咧就叫做完成咗整體嘅和解同溝通啦。可能你覺得聽落哇，好費力啊，好嘥時間啊，係嘛？咁都真係通常一開始嗰幾次都係會比較困難嘅。原因係雖然你哋好似一齊相處咗幾十年啫，但係你哋從來都冇咁樣好好咁面對面坐低去傾偈，去認識對方，去甚至乎去真係講俾對方聽，你哋喺你哋嘅相處上面嘅困擾係啲咩？所以其實係需要有啲耐性去互相認識，去傾出一個大家嘅共識嘅。但係你可以好放心嘅就係，當你哋建立咗你哋嘅信任同默契，以後你哋嘅溝通咧就會快好多噶啦。好啦，咁攞我自己嚟做例子啦，到底一個完整同阿蕉溝通嘅過程係點嘅咧？咁我濃縮咗嘅版本咧，就可能係以下嘅表達啦。一開始可能就係同佢傾嘅過程，我會同佢講：我明白你而家咧會好擔心我表現得唔好，同埋會令其他人失望。好多謝你咧，想透過催我做多啲準備嘅方法嚟保護我。同時咧，我都發現，當你用恐嚇嘅方式嚟推動我嘅時候咧，我反而會胃痛到處理唔到呢啲事情，同埋咧，我可能出現好多生活上健康嘅困擾。其實我哋可唔可以試下，下次你用細細聲咁提我就會聽到呢？好啦，假設我哋已經完成咗呢個共識啦，請你都要對呢個阿蕉有一定嘅耐性，俾佢好多嘅時間去改變、去練習。佢用咗呢種方法幫你用咗幾十年啦，所以咧
要去改呢個咁耐以嚟嘅習慣，一定係好唔容易嘅。所以我哋有啲耐性，下次佢再過度嘅焦慮嘅時候呢，可能你只需要同佢簡單講一句：嘿，你係咪又好緊張啊？你一過嚟啊，我哋攬下啊，冇事啊，你信我啊，我會準備好噶啦。同埋呢，就算做唔好呢，個結果都唔係真係你諗嘅咁得人驚㗎咋，你唔使擔心我噶。呢個時候呢，當佢諗起你哋之前嘅共識，被你提醒同埋安撫之後，可能就可以放鬆噶啦。咁我自己呢，其實係會將焦慮嘅反應嘅內在角色拆得再細啲嘅，即係話我唔係用阿焦呢一個角色就代表晒我所有即係焦慮嘅情景同反應，因為呢唔同性質嘅焦慮啦，同埋防衛機制背後都會有唔同嘅動機同故事嘅，咁所以拆細啲個角色，可以幫我喺轉化課題嘅時候更加精準、更加有效率去認識自己同埋進行溝通。比起思維轉換，其實呢一種嘅內在溝通咧，對我嚟講係更加有效同埋直接嘅焦慮調整方法嚟嘅。所以我一焦慮咧，我可能就會諗起，咦，我要揾一揾到底係我心裏面邊一個喺度焦慮緊啦。然後就問下佢：哇，你點啊？你而家有咩需要啊？發生咩事啊？你擔心啲咩啊？咁又就真係同佢傾下，到底我哋點樣一齊去處理啦？咁樣樣。咁當然啦，你可能對你嚟講，你覺得哇，我要拆得咁細，即係好困難喎咁樣。咁如果你有興趣去認識呢啲更加細緻嘅內在角色嘅話呢，咁呢都歡迎你可以預約療心室同我傾嘅。咁我就會陪你一步一步去發現佢哋啦，同埋同佢哋去和解。不過如果你話我其實只係想調整下整體焦慮情緒對我嘅影響嘅啫，咁樣，咁其實你試下我啱呢個方法，應該都已經好有效噶啦。以上呢，就係我去到目前為止面對焦慮嘅一啲體會啦。其實呢，我都係去到最近先突然之間意識到，咦，我好似真係冇以前咁焦慮咯，我真係有改變喎咁樣。喺我有呢個意識之前啦，其實我都成日都係會諗住，唉，點解我都仲係喺同樣嘅問題度 struggle 嘅呢？哎呀，點解都仲係會焦慮噶？我係咪真係克服到呢件事噶？咁樣。所以我諗呢，你都好可能喺你嘅課題上面，無論係焦慮定係其他嘢，都有機會成日都覺得好沮喪啦，覺得自己點解咁耐都仲未克服㗎咁樣。但係其實有冇可能喺面對同樣嘅困難嗰度，你一早已經慢慢變得唔一樣呢？只係你冇睇到呢？我諗其實呢，我好可能去到人生嘅盡頭，我都仲係會重複面對緊焦慮嘅困擾嘅，但係咧我已經唔求咧喺某一日我會徹底解決佢咁樣啦，因為我諗佢其實都唔係真係一個終點嚟嘅，但係只係咁樣持續咁改變多啲，我都好值得為自己慶祝啊！其實亦都係喺呢啲揾答案嘅過程裏面，我更加深刻咁樣去經歷咗生活，更加接近自己。其實有冇到達目標可能唔重要嘅，重要嘅係我為咗去接近目標嘅呢個過程裏面，我所經歷嘅一切同埋持續蛻變緊嘅自己。希望我嘅呢啲諗法都可以俾到鼓勵你啦。呢個咧係我事隔咗好耐重新寫稿去錄嘅主題式 podcast 內容，好多謝你聽到嚟呢一度。我哋咧而家進入翻呢個以前咧通常都會加插嘅環節。今個禮拜嘅微步調任務係喺你聽完我呢啲分享之後，請你直覺咁諗出呢個禮拜你好想開始嘗試嘅改善焦慮方法，即刻攞張 memo 紙將佢寫低。不過咧唔好將佢視為 to do list 啊，而係用我邀請你試下為開頭。寫低我邀請你試下，跟住寫低你想嘗試嘅嘢。咁如果你真係做咗嘗試，無論個效果係點，都好歡迎你願意嘅話咧，寫封信嚟同我分享下你嘅體會，我係會回信嘅。係啦，咁電郵地址咧我都係會擺喺個 info box 裏面嘅。呢集嘅文字稿我係放喺 lifestorying.co/ 焦慮成長歷程。記住將呢一集內容分享出去，一齊令世界上每一個人都擁有真正快樂嘅能力。
尤其是如果你諗起有啲朋友以前又同你一齊聽開我呢個節目嘅，不過佢可能唔知道原來我而家有 update 啦咁樣，你可以咧去撩下佢，話俾佢聽，喂 Shaya 有新嘅集數啊，快啲去聽咁樣。咁都記得咧訂閱節目啦，打星評分留言啦，等更加多人可以睇到呢個節目。仲有邀請你訂閱靈感電子週報，我咧持續到而家都仍然係，無論乜嘢途徑嘅內容有冇 update 都好啦，我每個星期都仍然係寫緊星期日嗰個電郵咧去 send 信俾你嘅，係啦，咁所以咧就唔好錯過啦。咁你都可以喺 Facebook、IG 嗰度揾到我啦。如果我有出貼文同埋 stories 嘅話咧，希望可以陪你將小改變累積成大成長啦。如果你想支持我持續同你分享靈感嘅話，你都可以贊助我，或者到療心成長旅行社睇下有邊啲服務可以啟發你、療癒你啦。啱啱講嘅所有嘅 link 都可以喺 info box 裏面揾到嘅。咁我哋就下次見啦。Happy Life Storying，拜拜。